網上電台，天馬行空準時開工。我係 MC 人，讀潮水八啊哥啊！你而家收聽嘅係麻甩老火湯。今日嘅題目都係圍繞住性嘅，冇錯，雖然屎係同性冇乜直接嘅關係，但係食性也係啦，但係我講緊屎喎。屎啊攞嚟食噶嘛，心話係冇錯啦。咁咧，但係性咧，除咗之前講嘅進化啦，仲有世界各國之外咧，我哋又翻日本咁啊，講下咧，其實一樣好普通嘅嘢就係咧，佢哋有一個最新嘅統計，就統計緊呢，究竟而家日本嘅女孩子平均嘅級數，即係個傻 D 級係啦，唔係傻 D 級係泰國嗰啲，係啦，佢哋係劍摩之級咁啊，劍摩之級係啦，咁啊佢哋嘅級數咧個百分比，我覺得係 B 啊 ，B 啊 B 最多啊，你意思？我覺得係 C 喎。平均日本女人嗰啲級數應該係 B，我都覺得係 B，你都覺得係 B，係點解唔係 A 咧 A 又未去到咁細，但係佢哋又唔係大。咁啊，中國你覺得係幾多？中國係 C 啊，中國反而 C 啊？中國有啲大啲，真係學阿森話齋，真係有啲譬如話住喺嗰啲比較偏遠北方啲嘅話係大啲嘅，係真係好大啊，唔係講笑，同埋人都多啲啊。阿 Lance 北方嚟㗎，十幾億人咩啊 ？Lance 北方嚟㗎，邊個 Lance 啊？佢有發夢咩？冇啊冇啊，啲辛苦。OK， 嗱咁咧，其實日本方面咧，你估唔到 A 咧，即係你覺得亞洲人嚟講 A 可能其實都幾普遍啦，係咪先？有啲本來係 A 咯，但係裝假狗裝。唔係，唔好講啲後天嘢，唔好講啲衰嘢，唔好講。啊，天然係咪？係啦，天然嘅話 A 嘅話，你覺得 A？你覺得 A 真係我覺得唔係好普遍嘅啫，唔係好普遍。係咁你覺得佔你未遇過咩？唔係我遇過，但係我覺得唔好普遍嘅。哦 A 級應該佔15%，我諗15啊。我覺得8% 到啦。哇！唔錯，今日真係背脊敲得響喎。係咩？你背脊敲得響咩？敲下先，試下先，敲下先。啊，響地，真係8% 嘅。原來 A 級咧係佔全日本嘅女性咧8% 嘅。哦。咁跟住咧之後咧，我就去 B 同 C 啦。OK，B 同 C 咧，其實大家差唔多。廿零啱，冇錯。20%啦。係啦。咁咧，你估 B 多啲定 C 多啲啊？你頭先喺度影。我估 B 多啲。B 多啲。C 啊，揞咗係 C，兩個話 B。咁我自己咧本身都以為係 B 嘅，但係其實係 C 啊。揞咗真係好犀利，係 C 啊，因為 B 咧係佔。背脊敲得響有咩用啊？冇頸啊，冇對唔住，係我錯，係唔需要有頸嘅，背脊敲得響係。唔係可能封住啲聲喺個背脊度咧，所以敲得響。OK， 嗱 B 係佔23.8.8添，而 C 咧就係26.7%。有冇咁多啊？係啊，你估佢唔到噶，即係天然嘅，而家係講緊嘅，唔係之後濃出嚟嗰啲。唔係啊，其實你譬如睇旅遊節目啊嗰啲咁樣，見到嗰啲日本旅遊節目有講嘅咩？唔係啊，咁你見到嗰啲景咁，有時有啲人行過噶嘛，咁你會 𥄫 下噶嘛，即係你望嘅時候咪覺得佢，咦，其實個 size 都係差唔多。嗰啲好多時都係蒙咗或者係好乸遠喎。唔會蒙咗，譬如呢條街度咁樣表演，有着衫咁，你睇到佢大致上係幾多噶嘛？唔係，其實我想問一個問題嘅，佢呢個 cup size 咧，其實係亞洲嘅 cup size 啊，定係講緊呢個嘅美國嘅 cup size？ 有唔同嘅咩？好似聽人講係有唔同噶。係嘅咩？係啊，即係美洲嘅 cup size 又應該係普遍係大啲，即係亞洲 A 同歐洲 A 係唔同嘅，係唔同嘅應該就。唔同啦，買鞋個碼都唔同啦，大佬。OK，咁即係意思原來日本嘅普遍嚟講係 C 係最多嘅話，即係可能比起美國 size 可能係超濕碎。即係 B 可能日本嘅 C 等於美國嘅 A 咁樣，或者 B 啦，冇 A。OK，咁講日本，講翻日本啦。以為美國冇飛機場嘅咩，大佬？都有，其實我覺得好美感嘅。美國嗰啲女仔，如果真係平地嘅話，其實係仲靚嘅。係啦，感覺上係靚啲。冇錯。OK， 跟住咧嗱 D 級嘅咧，其實都唔少嘅。D 級咧都有10%啊？唔係，都有22%。黐線邊有啊？日本喎，好擺明呢啲係真係日本嘅 cup size，唔係美國嗰啲咯。唔緊要啊，總之日本 size 喺 D 級咯，22%。咁又唔係咁講喎 ，D 級即係你譬如睇嗰啲即係 A 片嗰啲大部分嗰啲都唔係 C 啊 D 噶咯 ，D 都有噶，好多添噶。OK，咁繼續落 E 級。
F 級同 G 級原來一路咧咁，當然好理論上2%咁樣，應該係直線下降啦。咁但係咧原來 E 級咧都仲有12.8%，仲多過 A 級㗎。有冇咁多啊？ E 級啦，嗱頭先 A 級8%嘛，E 級12.8喎，大佬。哇！即係呢啲已經係呢啲係即係100個日本女仔有12個都係達到 E 級嘅呢喎。啲已經係見面語嚟㗎咯喎。見面語啊，何止啊？語交七啊！語交七啊！語交七啊！大家聽眾諗下啊，真係唔覺得日本女仔個胸嘅級數可以去到咁犀利咯。我都唔知，即即係平時睇得日劇啊，或者係睇啲譬如話學阿森話齋睇嗰啲 A 片啊，都唔覺得日本嗰啲女仔個級數可以去到咁唔勁係啦，你睇 A 片好多嗰啲都好少有㗎 G 咋奶又 F 奶咁好多嗰啲巨乳嗰啲噶嘛。好少嘅呀，其實就係咁咯。 OK，咁啊繼續落啦。F 級咧係4.8%，而 G 級咧係1.5%嘅。哇去到 G 添啊！ G 級我真係想冚死佢啦，係咁佢自己可以，佢自己可以揾對奶冚冚死自己死自己。，我唔做人啦。其實唔需要你嘅幫忙噶，話俾你聽我會咯，我會攞奶佢嚟中邊落佢個面度咯。攞個奶中落塊面度。即係如果少少知啦，咁你攞住佢，咁樣妖咁啊，劈落個面度啦。Sam，you can't do that。OK，你啱啱講嗰啲關於日本嘢啊，咁啊，仲有啲時間咁啊，同大家咧講一單消息啊。喂，日本咧有一個咧叫做咧鹹濕救地球嘅活動喎。咁正係啊，鹹濕救地球呢個咧，你冇聽過名衰衰咁，其實佢係一個咧公益籌款活動嚟嘅，哇正啊！咁啊， OK 只要如果你係參加捐錢嘅話咧，大約係捐1000 yen 度啦，咁你就可以咧喺佢哋個攤位咧有 AV 喺度嘅，有啲 AV 女優喺度嘅，係你就可以任揀一個 AV 女優揸佢個波，就係扎揸兩下兩下兩嘢啫。喂，1000 yen 啫喎，大佬唔係好貴嘅啫喎。哇，好平添啦，即係大概係幾廿蚊咯，唔係幾廿蚊港幣，即係幾蚊1-2蚊，唔係冇100 yen 等於大約蚊零啊蚊零即係10蚊啦。 ，10蚊啦，係啦係咯，10蚊揸兩嘢。咁，我想問下個揸兩嘢嘅定義係有冇時間限制嘅咧？我使唔使播翻阿周星馳嗰套外賣仔嗰個俾你聽翻？嗰個女人咪話啦，咁你想幾多嘢啊？起碼都20-30下啦，咁啊，係咪咁樣啊？唔係咁樣，我可以話揸嘢揸好耐嘅喎。係你想揸住唔放或者揸幾耐啫嘢係咪？係咯係咁當然唔係啦，會有實 Q 哥哥喺嗰度噶嘛，咁啊當然唔係啦，俾你揸兩嘢啫。咁啊但係你捐得多咯，咁咪揸得多可唔咯可。以順便揾隻手指撩撩佢個鏈頭咧？可以嘅喂，咁 OK 啊，10蚊我覺得抵屌。 ，10蚊咁啊可以救到地球啦。你話好但係啦，同地球有乜關係咧？咁佢當然係攞呢啲錢去做呢啲公益嘅活動啦。都係救日本嘅啫喎。係救日本嘅呀。咁日本人捐錢都救你喎。咁即係咪俾世界各地嘅國家都應該做翻啲咁嘅嘢，然後即係一個大 boost，然後之後就可以即係救晒成個世界咧？ 10蚊揸兩嘢揸唔揸？揸咩先？執波啦，梗係咩波咯？咪講緊同一樣嘢啊！哎呀，日本嗰啲就可能會，即係你話嗰啲鬼佬嗰啲，喂鬼妹嗰啲就未必會。鬼佬嗰啲我都唔制啦，低能唔係啊，可能佢自己嗰啲，佢想揸啊。揸鬼佬係嘛唔？係即係你話黑人嘅，可能我會。你俾10蚊我揾個農場俾你揸奶啦，揸，都好。時間夠晒啦，咁 OK，咁啊一陣間咧仲有呢個惡人谷啊，咁我哋聽晚再見，星期4晚再見，拜 Love you